Gen X、Gen Y、Gen Z。我有聽過啊，我咪張 C 咯。靚仔慢慢撚嘢啊！租緊新樓豪宅有會所，下邊日喺度同啲靚女我見到隔離鄰居，快啲走！唔准諗，即刻答！我係 CS 實驗室嘅艾琪啊！好多人都話向往70、80年代香港嘅黃金歲月喎，又有啲人覺得而家嘅生活水平同埋科技發展會好啲喎，唔知係你又會揀邊個年代呢？我哋一齊嚟問下路人啦 ！Let's go！ 我想問你有冇聽過 Gen X、Gen Y、Gen Z？ 我有聽過啊，我咪張 C 咯。你係 Gen Z 嘅，梗係啦。係睇知啊，睇就知啦。不要瞎掰好嗎？大概咧就係60年代、80年代同埋90年代之後出世嘅人啦。咁好多人都會話向往70、80年代嗰個黃金歲月啦，即係香港嘅黃金歲月。但係有啲人又會覺得，好似而家呢個年代嘅生活質素會好啲喎，可能科技嗰啲都會好啲啊。咁你又會點睇咧？你中意邊個年代多啲啊？我覺得各有各好，因為而家呢個年代資訊好發達啊嘛，即係好多嘢都好方便。譬如我拍片嘅，好容易可以令到多啲人去喺網絡上面見到我咁樣。但係以前就你一定要入啲大電視大公司咁樣。即係你覺得幕前呢一行會容易啲發展嘅，容易啲入行咯，但係競爭大咯依家。但係以前就係啲港產片可能會多啲人睇，多啲人識多啲咯。我會揀而家嘅，即係如果我俾我揀以前嘅話啦，我唔會想像自己喺嗰啲咩電影明星啊成嗰啲咁，我會想像自己喺坐喺嗰啲咁嘅波地嗰度望啲人靚仔慢慢撚嘢啊，跟住個靚仔吹雞嚟打柒我嗰啲咯。全部同我走佢！我會應該都係生活呢個年代，各有各特色咯。我會話即係80、90年代嗰陣黃金時期就會人情味濃啲過香港嘅味道係濃好多咯。因為嗰陣時好多叫做港產嘅嘢出現咗，好多標籤好似連外國都識咁樣，但而家好似唔係好見到有咯。咁你覺得邊個年代嘅香港文化吸引你，同埋邊一 part 你覺得你好中意啊？我都係中意舊時代香港文化多啲，因為嗰陣時嘅香港個人情味好重，即係有獅子山下嗰種嘅。你真係好中意以前嘅人情味，因為我想講緊係我老豆以前話，我可能屋企冇人或者冇帶鎖匙咧，隔離鄰居咧就喂嚟我屋企坐陣先啦，食飯啦咁樣。即係會同你搭台啊，同你有傾有偈啊，隔離可能病咗會煲湯俾你咁樣，好 sweet。我想講咧，雖然我都好中意以前嗰種人情味啦，但係咧我而家會覺得，我見到隔離鄰居，快啲走！好容易嗌人嘅事，有啲驚。突然間有人同我傾偈，我已經想走啦，太多騙我。係啊，可能就係科技太發達啦，而家係啦。90年代嗰陣時咯，係啊，我會覺得以前會好啲嘅，即係好似話俾人聽香港係一個咩地方，你可能講到俾佢聽。而家你講可能你話有人嚟香港去邊度啊，即係可能來去迪士尼啊、海洋公園啊、上山頂啊，冇乜好特色香港嘅嘢咯。個碼頭咁其實就俾人拆咗，珍寶船又沉咗，冇咗個遺跡喺度。都係啲好 signature 嘅嘢就咁冇晒咯。係有啲可惜。你覺得之後出世嘅香港人，佢哋嘅發展會好過我哋，或定係會差過我哋咧？我覺得發展會好過我哋嘅。係啊，因為你始終去到一個年代就你更加開始推去後邊，會係去個叫做去中心化嘅嘢咧，係你自己去創造你自己嘅機會，你而家好多人去 work from home 啦，點解越嚟越多人可以去做到旅居呢樣嘢？就係我唔使翻工啦嘛，已經我自己有部電腦上網做晒啲嘢，我出糧搞掂。會自由啲咯，會自由好多，同埋而家大家食嘅嘢嘅營養啊，所有嘅嘢都係一定好過我哋上一代噶嘛。都會再好嘅，因為而家真係多咗好多資源，好多人係會 share 我自己招牌食點啊，跟住可以揀啲咩咁樣。即係可以互聯網好多人分享嘅經驗啊。依家好過之後喎，因為會見到成個經濟又好，乜都好，都係越嚟越 drop 落去啊嘛。咁我都唔敢想像之後係點樣。咁如果俾你帶住而家啲回憶翻去以前啦，你會做啲咩改變啊？買六合彩，我攞翻3、4期金多寶1億嗰啲，我次次買咗佢，我都搞掂啦。瘋狂咁買樓，仲有投資，因為你而家已經知道咗。係啦，個樓價升得咁勁，咁梗係要買幾層樓先啦。生意頭腦。冇錯。
早啲移民咯。而家冇乜自由啊，我覺得即係言論自由啊，咩自由都冇乜咯。即係我會覺得去外國啊嗰啲會比較 free 啲，同埋香港生活太急促啦，即係個節奏。我覺得好大壓力。係啊，好大壓力咯。香港人好惡啊！係香港好惡啊，出名惡㗎，係啊。我反而會將而家好食嘅嘢帶翻去以前個年代。例如咧，即係我會覺得有種俾佢哋有種新鮮感，試下唔同嘅嘢，我會覺得好得意咯。係啦，因為以前其實冇咁方便噶嘛，咁可能將而家有啲方便啲嘅嘢，可能帶翻去以前，咁樣可能令到成件事就會方便咗咯。你覺得以前嗰個年代容易發達啲，或者向上流多啲，定係而家啊？哦，咁一定係以前嘅。以前你好多嘢都係百廢待興啊嘛，好多嘅新嘅領域你都可以擺入去做啊嘛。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候就會俾個經濟去 trap 住咗你啊嘛。你大佬啊，你即係我有陣時我過嚟香港，我有陣時租屋咁樣，佢13,400蚊租間潤尾我大哥，我14,000蚊喺澳門，我租緊新樓豪宅有會所，下邊日喺度同啲靚女，因為乜乜1號乜乜日號嗰啲咁嘅咯喎，大哥3磅喎14,000，我哋去到望咗間嘢13,400，我頂你個肺啊咁樣，嬲嘅係嬲嘅。以前就容易啲，就係你努力係有個回報係容易睇到啲嘅。而家就可能因為相對機會比較多，咁但係啲人覺得試咗一次就唔得就放棄啦。因為佢哋生活環境都好咗。係啦。我覺得而家會容易啲，即係雖則經濟又唔係好好啦。但係而家大家資訊科技咁發達，即係好容易去揾到途徑發展自己嗰個方向咯。但你會唔會覺得而家可能好多市場都有啲飽和？我覺得即係喺唔同年代都有佢嘅困難咯，即係各有各困難嘅時候，其實都係要努力同機遇咯。街訪我哋就做完啦。其實每個年代都有佢嘅好與壞嘅，唔知你又想生活喺邊一個年代呢？快啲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！中意呢條片呢，就記得 CLS 啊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！為你做隻傻小狗，能隨時行前匕首，長期抬頭旁觀你，10年仍未夠。呢首歌咁好聽嘅，係Yuta嘅新歌《狗》，想繼續聽落去就撳下面條 link 啦。同埋我覺得以前都真係有香港特色。係啊，即係霓虹燈啊嗰啲，張國榮啊嗰啲都係出色。講真嗰啲其實你而家攞翻出嚟講，係代表到香港咯。同埋你同其他國家嘅人講，韓國嗰啲以前啲港產片好好睇嘅。而家就多一式一樣咯。都好睇，唔係話唔好睇，但係以前嗰真係出色啲嘅。係真係，我自己都覺嘅。